10蚊俾你，有大隻。10蚊係一隻。係一隻又可以。OK， 咁生蠔咧？生蠔5蚊。OK， 最後扇貝亦都送咗上嚟啦，就係呢種。哇，佢冇對半開喎，佢淨係成隻個喎。哇，而家仲有羊肚，10蚊一盤。羊肚係咁樣一盤哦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我而家所在嘅位置係南沙19涌，我啱啱完成百萬葵園嘅直播啦。我會過嚟19涌漁人碼頭呢度食一個好簡單嘅午餐嘅。因為今日我係一個人過嚟嘅。咁啊，如果有睇過我哋去14涌嘅影片都知道啦。通常一個人過嚟呢，都係揀翻啲貝類啊，即係按隻計嘅會着數啲嘅。點解呢？你如果係買一袋蝦咁啊，個袋都有不少重量去啦。咁啊，我諗住去買啲生蠔啦，蒜蓉蒸。咁佢哋呢個交工費我啱先受到啦，都也就係10蚊雞嘅啫，係啊。咁啊，又或者餐廳裏邊睇下又會唔會有其他嘅菜式提供啊？我哋快啲行啦，因為時間都唔早，同埋我已經好肚餓啦。咁講下嚟呢個漁人碼頭嘅交通路線啦。從我哋剛才嘅百萬葵園過嚟揸車呢，10分鐘不到就會過到嚟噶啦。呢度停車係唔使錢嘅。咁當然要驗過安全碼。前邊就係往右轉，就係我哋要去嘅海鮮市場同埋加工點嘅。咁同埋呢度咧停車係會方便過14涌嘅，至少我而家睇嚟就係咁啦。因為嗱，我部車就停咗喺後邊嘅啫，咁喺前邊一路開上嚟，停喺後邊唔使收錢，幾方便。唔似話去14涌咧，仲要俾多20蚊啊，幾好幾好。個老婆應該會好中意。我哋快啲去買海鮮啊！見到好多人入緊去。呢啲係番薯嚟㗎。呢啲唔係，呢啲淮山嚟。哦，淮山，呢邊就係番薯。冇錯，邊度食啊？啊唔係，我食咗飯先，好冇？我食咗飯先出嚟。你話試下味啊嘛。我等陣攞車先，好冇？唔該晒，唔該晒。我紫玉淮山。好，唔該。話個老闆娘超熱情啊嚇，又話俾嚿我試下，我梗係食海鮮啦，係咪？等陣出嚟再講嚇。咁啊，前邊就係賣海鮮嘅地方。10蚊俾你，有大隻。10蚊係一隻。係一隻又可以。OK， 咁生蠔咧？生蠔5蚊。咁佢加工咧點計數啊？加工。即係如果佢加工。10蚊一底。10蚊一個人。係10蚊一個人，你整細樣又係10蚊，整兩樣又係10蚊。哇，咁經濟。嗱有包。我睇多2間先好冇？等陣出嚟先好冇？唔該。一個人裏邊嚟啦嚇，行入係行入好。Hello， 各位觀眾，我買完海鮮啦。咁啊，啱先買海鮮，同大家講下個情況啦。我買咗半打嘅生蠔啦，圍到5蚊雞一隻嘅，咁啊使咗30蚊。再買咗3隻嘅扇貝可以對半開嘅，咁啊又係使咗30蚊。最後買咗啲花螺，嗱個花螺情況係咁嘅，佢講到明嘅啦，係冰鮮嘅，但係淨係收30蚊啫。咁眾所周知，如果一隻靚嘅花螺30蚊，肯定係冇可能嘅。咁我都係知道嘅。咁啊，所以幾樣嘢加埋海鮮，我就使咗90蚊嘅。咁入到嚟餐廳呢度咧，同其他海鮮餐廳一樣。一個人收10蚊雞，無論你食幾多嘢，然之後但係必須要再點一味其他嘅餸菜，譬如或者主食啊、炒粉炒麵啊，或者青菜。咁我要咗青菜，因為我諗住咧，佢哋啲炒粉炒麵應該係好大份嘅，我未必食得晒嘅。咁啊，主食我等陣可能會揀翻食白米飯啦嚇。有睇直播嘅觀眾可能會知道點解你仲咁凍飲可樂嘅咧？唔係啊，而家熱到咧，外邊熱到咧，好似變咗夏天咁啊！剛才直播嘅時候14度啊，依家唔知幾多度咧。我斟完可樂再同大家講啦。而家嘅氣温係17度啊，南沙區19涌水產市場。話咁快，我嘅嘢食就到咗咯喎。首先呢個係一個桑葉嚟嘅，我估計我都係食唔晒㗎啦，係啊，因為仲有其他海鮮啊嘛。至於另外呢邊咧，就係已經講清楚講得好清楚嘅係冰鮮螺嚟嘅。
咁餐廳其實都好貼心喎，俾咗一兜呢啲醬汁我哋啦。好，咁我就先從花螺海開始啦。好，呢個攞開啲先。咁啊試隻花螺嗱，其實睇上去咧都幾大隻㗎。雖然話係冰鮮啫，咁但係 size 唔細，比我哋平時去買開嗰啲咧新鮮嗰種咧仲要大隻㗎。而且啲肉咧幾緊實㗎喎，但係食落係點咧？味道都係正常嘅。嗱，你話同嗰啲新鮮嘅喐住嗰啲比咧，係有啲啲咁多差距，但不明顯啊。但係考慮埋性價比，絕對 OK。甚至乎咧，如果有啲條脷冇咁精啊，好似我呢啲人咁咧，如果唔係啱先個老闆娘同我講，咁當然啦，仲有價錢咁平，其實我真係分唔出佢係冰鮮㗎啦，抑還是係新鮮嘅，又幾好喎。不過咧，眾所周知啦，我自己就唔中意買嗰啲稱重嘅海鮮嘅，可免則免。咁佢呢個都係稱重，個袋都佔咗唔少重量㗎啦。咁至於其他嘅話，如果嚟得人比較少嘅咧，好似我講咁，盡量唔好買嗰啲稱重嘅海鮮啦。咁但係如果係好多人，好似啱先喺外邊嗰班學生仔咁樣，有10個8個，咁膠袋淨係得1個啫嘛。其實就可以選擇翻一啲稱重嘅海鮮咯。通常我哋去海鮮市場都係會咁樣做。哇，好牙！好，我嘅生蠔同白飯就到咗啦。眾所周知啦，生蠔蒸熟咧，其實係會縮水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我哋唔買嗰啲咁大隻嗰啲咧，係有原因嘅。佢咁大隻嗰啲整完之後咧，可能仲細過我手提電話，20幾蚊，又好似呢啲抵食啲喎。先試下生蠔先咧，生蠔就應該咁樣揸住食嘅啦。大家睇見啦，呢個生蠔係咪係會黐住噶嘛？呢啲咁近海嘅地方咧，佢冇必要做花甲。哦，散晒蒜蓉蒸生蠔，真鮮，好真鮮 ，fresh 啊！OK， 最後扇貝亦都送咗上嚟啦。就係呢種，哇！佢冇對半開喎，佢淨係成隻個喎。撬開俾大家睇下，佢仲幫我哋放咗少粉絲，係咪？成隻喺度㗎噃。好啦，咁我又再試下個粉絲蒸扇貝，呢啲送飯一流啊！粉絲蒜蓉蒸扇貝，其實30蚊3隻咧。我反而覺得呢個扇貝好似貴咗啲，不過唔好理佢啦，最緊要好食先。哇，成嚿肉，大家睇下，哇，好熱！好，各位觀眾，我又食飽啦，大家睇上去覺得點咧？最終埋單係俾多69蚊嘅，咁啊計咗一下價格都還 OK 啦。總共我一個人消費落嚟85、86蚊左右，咁啊大家唔好忘記仲有支汽水噶嘛，係咪？汽水都收咗我12蚊啦，係啊。咁啊當然啦，我都係強烈建議同埋你啲親戚朋友過嚟食咧，就會抵好多嘅。咁既然我哋一場嚟到南沙19粥，冇理由就咁樣翻廣州噶，係咪？喺靠近濕地公園嗰邊咧，據說仲有好多鋪頭，有嗰啲小零食啊，又或者薑撞奶啊、雙皮奶嗰啲嘅，我哋都帶大家過去睇下。因為做完直播咧，其實我依家都仲有少少未飽嘅，快啲行啊！嗱，我哋而家所在嘅位置就19涌啦。其實咧喺啱先嗰架藍色嘅車去緊，一路去嘅方向咧，就係上次同大家做過直播嘅南沙濕地公園啊。咁當然啦，喺呢度係入唔到去公園，鏡頭轉翻去反方向咧，一路出去就會翻廣州嘅路上啦嚇。喺右邊就係剛才經過各種嘅海鮮餐廳啊、海鮮市場嘅。接落嚟嘅部分就係正前方一路行翻出去，大概行5-6分鐘左右啦嘅一個零食嘅賣零食嘅手信店嘅地方嚟嘅。
哇！又見到有啲漁民喺度賣緊一啲魚鑊喎，係有蟹咧，佢蟹好平嘅，睇下先。哇！呢啲蟹仔平2蚊嘅啦，2盤買兩盤。俾佢啦，25俾佢啦。係啊。可惜個老婆今日冇過嚟嘅，如果唔係佢應該會揀到唔少戰利品。哦，仲有呢個添。你係10蚊盤蟹嘅啫。哇！嗰啲蟹10蚊一盤。啲蟹10蚊盤啊。細隻啲嚇，煲粥啦。哦，蟹仔10蚊一盤。哦，嗰啲蟹仔咧幾細隻啊！大概如果擺喺我手板咧，應該可以擺到5隻㗎。咁啊，但係佢唔貴嘅，10蚊一盤。係啊，阿姨真係收翻啲錢咁解嘅。嗱，啱做完直播去百萬葵園啊，見到遊客好似唔係好多喎。嚟到海鮮市場呢度咧，哇！啲人原來過晒嚟呢度啊，幾鬼多人啊！咁當然啦，你話同我哋上次去14涌比啊，嗰日係星期6日嚟嘅，咁梗係仲會有啲差距嘅。喺我右手邊呢度咧，就係19涌啦。呢度唔知啲水係鹹定係淡嘅咧？呢度都停咗好多漁船啊！哦，就係呢度賣雲吞粉麵啦、薑撞奶、雙皮奶嘅。等陣我先翻嚟試，我行埋外邊嗰度少少，睇下有冇啲水果賣先。哦，原來19涌呢度咧仲有公寓啊！佢會唔會係民宿嗰種形式嘅咧？我過去查下先，就喺前邊嘅啫，就喺前邊呢度。哇，咁呢度有個民宿喺度住下都幾好喎。哦，啱先問過啦，唔係民宿嚟嘅，冇得住嘅。不過面前就係賣水果嘅地方啦。睇下買啲咩水果翻去俾個老婆食。哇！而家仲有楊桃，10蚊一盤。楊桃係咁樣一盤哦。好啊好啊，我要就要，我睇下仲有冇其他先嚇。番石榴。番石榴又係10蚊盤喎，我番石榴啦。蕉呢啲係點賣啊？12蚊斤，我想唔要咁多，要細得唔得咧？好嗱，咁啊呢個啦，呢盤咧，呢個唔係啊，呢個呢盤啦，同埋番石榴又要一盤。幾多錢食有啊？冇所謂啦，你話事啊。你自己中意。盤盤都咁靚，呢盤啦，係嘛？芒果要唔要啊？唔要啦，芒果。咁啊嚟到南沙，梗係又買啲水果走㗎啦。諗唔到呢個時節都仲有楊桃啊，10蚊雞。咁啊仲有番石榴啦，又係10蚊雞。咁啊蕉啊貴啲啲咁多，14蚊收咗我，但係都 OK 嘅，因為呢種蕉咧喺外邊市區咧嗰啲走鬼檔好少有得賣嘅。我哋翻去前邊嘅雙皮奶，咁啊食個雙皮奶，咁就差唔多翻廣州啦。出汗添喎，黐線嘅，2月中。咁我哋終於又嚟食薑撞奶啦！呢度薑撞奶係12蚊一份嘅，咁眾所周知薑撞奶只有熱嘅啫。喺餐廳裏邊咧，起碼超過一半嘅客人都係食薑撞奶嘅。咁當然呢個鐘數因為1點半嘅啫，中午1點半，所以客人並唔會太多咯。既然一場嚟到，點能夠少咗大家最期待嘅環節就係獨餐派咧？第一薑撞奶啊！呢個係招牌菜啦，12蚊嘅。咁然之後咧，佢哋仲提供無糖薑撞奶喎。
貴啲啲咁多15蚊。咁當然有薑撞奶，又點能夠少得雙皮奶呢？雙皮奶加芒果，雙皮奶加蓮子，雙皮奶加紅豆。呢啲都係可以冷熱選擇嘅，稍為貴啲啊，18蚊。不過通常呢，有得提供凍嘅呢，講明佢係預先整好嘅。咁但係薑撞奶呢，師傅就講咗啦，係現場整嘅，咁所以都係揀翻薑撞奶好啲。咁除咗薑撞奶、雙皮奶之外呢，亦都少唔到其他嘅甜品啦，譬如話鮮奶湯圓15蚊啦，熱鮮奶12蚊啦，連咖啡都有添喎，15蚊。仲有紅豆沙10蚊，芝麻糊都係10蚊。呢兩個幾好喎，都係10蚊嘅。咁除咗熱食之外呢，仲有冷品啦，譬如話點解熱薑茶喺冷品呢度呢？佢比較搞笑嚇。譬如話龜苓膏啦，各種嘅龜苓膏，圍繞都係15到20蚊之間。仲有雪糕嘅。如果咧嫌一個人嚟到呢度食海鮮，好似消費高咗啲喎，其實過嚟呢度食一啲佢哋嘅粥粉麵飯啊，都幾好。嗱，譬如話淨魚皮角15蚊 ，OK 喎。雲吞麵20蚊，牛腩麵20蚊嘅。咁你話同廣州市區嗰啲老城區比，咁梗係有啲差距㗎啦。最平廣州市區12、13我都見過嘅，財福嗰啲咧唔知而家財福賣幾錢咧？但係呢度係一個旅遊區嚟嘅，係貴啲都合理嘅，都合理嘅。嗱，係咪好多人去完百萬葵園就過嚟啊？我認得你兩位先生同埋太太啦，啱先咪喺玫瑰園度撞到佢哋兩個咯。好啦，我個薑撞奶到咗啦，喺呢度聞埋去咧，哇，真係好香嘅薑味喎！究竟比唔比得上我早2年喺順德食過嗰個咧？試下先啦，會唔會太熱咧？哇，好勁啊啲薑味！我覺得咧仲好過早2年喺順德逢鹼水鄉食過嗰種啊。首先咧，嗱，眾所周知嘅薑咧係會有少苦味嘅，佢係有㗎。咁同埋咧食落口薑撞奶，眾所周知，因為佢經過一啲好簡單嘅化學結構之後咧，我係唔識嗰啲化學結構啊。咁佢就會變到有少少硬嘅，有少少好似凝固狀咁嘅。咁食落口咧，先第一啖感覺到，反而係嗰個好刺激嘅薑味。好過喺逢鹼水鄉嗰啲。同埋咧，呢個薑撞奶其實都等咗幾耐嘅。咁啊，眾所周知嘅薑撞奶其實份量唔會太大嘅。呢啲碗仔咧，大概就係平時我哋夜晚喺屋企食飯嗰啲碗咧，大概係少咗1/3左右啦。好，咁我又食飽一餐啦，真係幾好啊！接落嚟我哋會繼續往外邊嗰個方向，睇下個牌坊嗰度有咩嘢睇嘅，快啲行啦！喺呢度咧，仲寫滿晒南沙有咩特產喎？譬如呢個南沙青蟹咧，即係黃油蟹。哇！你睇嗰隻蟹，嗰啲膏幾邪惡。然之後仲有呢個黃眉頭啊，恕我孤陋寡聞嚇，好似我未食過。不過我對魚咧，即係唔係太熟悉，未食過好正常嘅嚇，未食過好正常嘅。嗱，鹹淡水交界嘅地方咧，果然係水產豐富啊！譬如話，仲有呢個黃腳臘啦。未食過都聽過啦。嗱，呢個我肯定食過啦，筍殼魚係咪？唔知海外有冇筍殼魚嘅咧？我媽成日會買佢嚟煲湯㗎，煲完之後佢啲湯咧全部都會好白㗎咯，筍殼魚啊！嗱，仲有呢個佳麗椒，原來佢叫佳麗椒，即係我哋啱先買嗰種啦，紅色嘅
紅色嘅椒，南沙特產。等我翻去試下咩味先。哦，最後嘅南沙特產仲有呢個原來黃花鱸魚，好似我食過㗎，啲味幾鮮啊，幾好㗎，幾好㗎。好，咁我哋又買夠食夠玩夠啦。呢度咧南沙19涌俾我感覺咧，對比起14涌嗰邊咧，嗰邊係會更似一個喺個村裏邊更有農村嘅感覺㗎。嗰邊價錢確實係較低嘅，但係環境咧事實上係冇呢邊咁好。呢邊消費會稍微高啲，但係停車啊各種都比較方便。只可惜呢度係冇民宿嘅啫，可能因為呢度比較接近濕地公園啊，唔可以做呢啲嘢啦。呢個當然係我估計嘅啫。咁好啦，我哋今日影片又到呢度結束，咁我哋約定你下集見啦，拜拜。